呢一期視頻呢係過嚟台城嘅城西呢邊行一行嘅。咁之前有影過南門啦、市中心啦，同埋東門嗰邊。咁依家都要輪到城西呢邊啦。城西咧相對於比較細少少呢個地方，好似咁樣。睇下我喺邊邊去先，行呢邊先。睇下先，我要規劃下個路線。一陣可能都要去下地王大廈嗰邊，應該。呢邊有少少背光，好似喺呢邊過呢邊。不如咁啦，行嗰邊嗰條路，返轉頭。喺呢條巷呢度入去咧，轉頭喺嗰邊翻嚟咧，咁好似啲光線會好少少。我記得呢度咧以前係一間細間嗰啲超市仔，依家變咗賣車嘅呢度，賣電車。呢條係龍舟路，龍舟路。我記得呢條街咧，再往前邊嗰度咧，好似以前好似好多食宵夜嘅。我記得10幾年前咧，即係喺嗰邊食過宵夜，應該係嗰度。如果係冇記錯嘅話。城西呢邊咧，好似始終都係比其他區咧係靜少少咁樣。按照依家嘅台山嘅發展咧，城西呢邊嘅即係嗰啲高樓啊，相對於好似係少啲。目前咧就知道東門啊同南門嗰邊咧就多啲咁樣，因為所有即係嗰啲新嘅規劃咧，好似都係喺南門同東門嗰邊。所以咧，城西呢邊好似有少少10年如一日嘅感覺。好似右手邊呢啲屋咧，係咪冇人住啊？其實住呢度都幾好喎，其實覺得入邊裝修靚少少咁，住喺呢度都唔錯啊！呢條村嚟好似。哇！呢間超市好似係咪偏過頭喎？呢度
難道我記錯咗？哇！點解呢邊啲店鋪好似全部執晒咁樣？右手邊呢度咧仲有開。榮華幼兒園，嗰邊仲有條街好似喎。哇！呢間幼兒園好似幾大喎，但係睇個款好似關咗門咁個款。旭華中心廣場，其實我對呢邊咧唔係好熟嘅，其實即係以前都好少，好似喺呢邊睇好似。哇！呢個樓盤係咪仲未入住啊？好似仲好新，好似喎。應該有人住先啱啊！
以前會唔會係喺呢邊食宵夜咧？會唔會係呢度咧？可能係，好似係。新龍美食呢間嘢係咪開咗好多年啊？呢間我竟然唔係好認得路呢度，我係完全對呢邊啲路咧，好似唔係，係完全係陌生。冇理啦，照行啦。呢一棟咧裝咗電梯，見唔見到啊？藍色嗰條啊，呢邊都有。其實依家好多呢啲咁嘅步梯咧，都開始裝電梯。如果係話全部人即係答應可以裝嘅話，其實照我所知咧，有好多樓盤咧，即係嗰啲樓啊。即係有啲人唔願意整，所以就擱置咗。我感覺咧，依家我都係重新咁認識城西呢邊啲街道。好多時候咧係要靠對腳咧去行過嗰啲路咧，先至會記憶深刻少少。
你開車過呢，有時真係過咗就過咗嘅啫。其實呢度呢，基本上都係屬於住宅區嚟嘅。我唔知你哋即係有冇興趣睇呢啲。反正都行咗嚟呢度啦，再往前少少睇下咩情況先，睇可唔可以出返嗰條大路嗰度。嗰邊應該係嗰條河，通濟河。咦？呢度上去點樣感覺係去到城嗰度邊度啊？去到塔山車站嗰條馬路上邊好似喎，喺呢度上去應該係。哇！行咗咁遠啊，我頂。係應該冇錯嘅。啊，點行咗嚟呢邊嘅？是但啦，喺呢度行上去，反正就係行路咁記錄下呢一個城市。啊，我好似印象中以前有個朋友住喺呢邊，好似。果然冇錯，哎呀！竟然嚟到差唔多去到台山總站嗰度啦。過咗呢個橋呢，前邊嗰度橋就係台山總站，行遠咗好多喎。咁第二日先揾個時間去下台山總站同埋城北嗰邊錄視頻。呢次呢，就最主要就係城西邊啦。咁其實呢個地方都係屬於城西係嘛？係咪城西啊？依家呢個位置我都唔係好確定到。反正直去呢，前邊就係嗰個塔山車站啦。我記得以前呢，喺深圳坐車返嚟咧，好似好經常都係坐到去嗰個車站嗰度。不過印象中嗰個車站依家好似冇開啦，已經關咗好似。其實我已經好耐冇出嚟錄視頻啦，因為最近台山呢邊呢嘅天氣太過飄忽，成日落雨。今日好難得咁樣天晴，所以呢，就食完飯當出嚟散下步，錄返輯視頻咁樣。鐵的不行，然後再看看，沒事沒事。
台山市育英中學。嗱，依家前邊就係呢個咩路口嚟嘅啫？38開平港海環市西。2個半蘋果蕉，2蚊香蕉啊！呢邊啲香蕉咁平嘅。呢邊應該係批發香蕉嘅地方喎，點解咁多香蕉？水果批發啊，呢邊怪之得。其實我發覺咧，有時即係食完晚飯出嚟散步咧，咁順便錄下視頻，其實真係一舉兩得，真係。真嘅，下次真係第日唔好話下次啦，聽日啊，或者睇下，如果係天氣好，食完飯咧，又攞個相機出嚟錄一錄。嗱，右手邊嗰度咧就係塔山車站啦。依家貌似咧就係剩低有啲公交車，市內嘅公交車喺呢度停站咁樣，可能入邊可能都冇得停，可能就喺出邊呢個馬路啊嗰度，呢度有嗰啲公交站。咁依家入邊嗰啲咩啊，嗰啲長途汽車嗰啲應該都冇晒㗎啦。係咯，睇個款就係基本上好安靜，閂晒門，拉晒閘。前面講咩？龍騰豪苑，呢度塔山車站一個站牌喺呢度。依家呢度咧就新能源車喺呢度充電，有幾個充電樁喺呢度。佢呢一片草地咧，睇落又唔似公園，呢啲咁嘅草好似又唔係好適合喺上邊坐，係嘛？算係咩嚟嘅？你睇有啲阿叔啊，阿婆喺呢度乘涼。OK， 行出去啊，行出去大路嗰度。
嗱，依家喺遠少少望過嗰個台山塔山車站。搞咩啊嗰度啊？燒紙啊？咩情況啊？其實，OK，哦，乜唔好識讀嗰個咩啊？博悅啊，國際酒店，是這樣讀嗎？唔識讀。我之前好似即係喺團購嗰度咧，購咗一張嗰啲游泳券咧喺呢度嘅好似，不過就太遠，一直都冇嚟。就係呢間酒店，好似有啲車咧，有啲大巴咧去廣州，咁呢度都好似係屬於一個停靠點嚟嘅呢度。或者係咪一個嘅發車點呢？呢度好似都幾旺啊！呢度好似都幾多樓喺呢邊好似。哎呀！前面呢度冇行人路喎，點搞？我要行入去入邊嗰度。係應該都要啦。哈！嗰部車係咪廣州台山？睇得唔係好清楚。等我攞個相機拉近佢睇睇先。哦，珠海市際包車。前邊呢就係嗰個係烈士陵園，好似喎。再往前少少嗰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經過嗰個烈士陵園咧，就好快就返到城西嗰條主街。
10米樓。感覺咧，對面嗰啲店鋪咧，全部都執晒，好似冇一間開門。呢條街呢啲街咧，行嘅人都好少啦，應該。嗱，呢度有個車站叫做百樂園，有802、805、806、807、812。我係革命烈士陵園。我印象中好似冇上過去，冇入過去呢度好似。揾日得閒呢，喺呢度行下，散下步。其實好似對面馬路嗰邊嗰啲店鋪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尷尬，幾尷尬下。因為佢門口咧就係唔係好遠就係馬路啦，基本上停車冇可能喺嗰度停啦，又唔可以停車嗰邊，所以咧喺嗰邊開鋪都係幾咩下，基本上。你睇嗰邊嗰啲好多都店鋪都冇開。嗱，過到去嗰度咧，又好少少啦。過到去嗰度咧，佢因為佢有一條綠化帶咧隔開咗嗰條大馬路，所以咧嗰度又相對於又好啲咁樣，係嘛？喺嗰邊去咧就港海啦，去港海嗰個方向。咁今日應該就唔會行嗰邊嗰條路啦，第二日睇下先啦。咁依家就行返呢條城西呢邊呢條主要嘅商業街睇一睇。
新平安酒店係咪好似一直都係呢間係嘛？印象中好似嚟過一次，好似唔知係唔係？789賓館。哇！呢一段路呢度好多食嘅店鋪，同埋前邊呢就城西市場，所以呢個位置呢度呢，可以話係城西呢邊嘅最旺嘅地段，應該係可以咁講。全部係大排檔，呢度好多間。你嗰條咧唔喐㗎。
天色漸暗，趁天黑之前呢，過嚟地王廣場睇一睇。我仲記得呢間店。德梅粥。合新路。頂，爭少少扭親添。城西商業街有咩商業街啊？入邊啊，呢度有咩商業？再前面少少呢，就係嗰個通寨塔嘅地方嘅公園。依家要唔要上去睇一睇呢？或者睇一睇啊，睇下趕唔趕得切。我驚一陣去地王廣場嗰時天黑呢，就睇唔清，因為畢竟依家地王廣場都好係冇人嘅，基本上，所以可能啲燈光可能到時都會冇應該。通濟公園有冇開門啊？睇下先，閂咗門。
非營業時間。OK， 咁啊，第日先啦。唉，冇計。咁你依家係咪應該開門等啲人咧？即係食完晚飯散下步啊，係嘛？咁樣先得噶嘛？公園問你攞嚟做咩啊？營業係。依家右手邊呢度咧，就係城西小學。咁依家應該仲有開係咪應該？嗱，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地王廣場。一陣我行過少少嗰邊，先至再行上邊，大家睇一睇。城西開智小學。你睇依家左手邊呢啲地王呢啲商鋪咧，基本上空置喺度噶啦。依家右手邊呢排咧，有啲店鋪都仲有開，生意點咧就唔清楚，可能都係住喺附近啊，呢啲居民喺呢度食下嘢啊，或者整啲嘢咁樣。因為其實呢條路你可以睇到咧，基本上行人咧係好少嘅，啲路過嗰啲行人，基本上都係開車喺呢度經過。因為第一啦，你呢個地王廣場冇人氣，係冇人添啊，唔好話人唔人氣。所以咧就唔知政府到時會唔會有啲咩嘅政策啊，或者點改善下依家呢咁樣嘅狀況？我喺呢度上去啊，呢度有個天橋可以過到去嗰邊。依家可能呢個地王廣場咧就屬於好多人喺呢度散步嘅地方，應該。可以見到好多阿姨喺嗰邊行過嚟，喺呢度上。睇下呢啲地面咧，都覺得好荒涼。喺呢度荒涼感好強。
嗱，依家好明顯就係成為大家散步嘅地方。其實佢入邊有啲咩呢？其實你睇下，或者我哋行一行入邊睇一睇。哇！呢度都有間店喺度。我覺得開喺呢度呢店鋪呢，其實如果係話有咩熟客嚟呢，咁樣有時喺呢度退休啊，咁打發時間，悠悠閒閒都 OK 嘅。其實啊，呢個入邊。哇！聽到有啲人係咪有啲店鋪開喺度定係點樣啊？好似喺上邊，好似唔知咩。啊！呢度就係地王廣場，依家嘅現狀。哦，嗰個阿叔喺度整咩？喺度織嘢好似。啊！嚟出嚟呢度呢，就多啲人喺呢度散步咁樣。點解呢度係咪仲開門嘅咧？係營業定係點樣啊？9點半，我懷疑呢度係咪仲開宵夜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你睇呢啲都全部爛晒啦，基本上。呢度可能真係有啲檔口咧開宵夜嘅呢度。
蛋仔是整個啥價㗎？上面2樓咧，好似有燈光，係咪有啲店鋪啊喺上邊定係點樣？會唔會有人住喺上邊？啊！呢邊晚黑咧，再夜少少，可能真係唔係可能，直頭應該係開宵夜。所以喺呢個平台呢邊咧，就可能夜少少嗰時咧，就會有人，即係會可能有啲人氣咯，會有人過嚟呢邊食宵夜啊、剩啊嗰啲咁嘅嘢。其實呢度食宵夜即係景色都唔錯嘅，起碼喺河邊呢度係嘛？呢度啲檔口咧就都已經開咗門、開咗檔。呢間都仲幾有情調喎，呢間好似整得。感覺得到呢度晚黑應該都會幾熱鬧下嘅。你睇呢間可能依家俾啲嘢冚住咧，呢間係咪冇開定係點樣啊？咁呢邊咧，哇！啲梳化都幾舒服，好似喎酒吧嚟喎，感覺上面喺呢度猜妹啊、飲酒啊咁樣係嘛？係啦，就咁多啦。就係呢一橛咧，有啲即係飲酒食宵夜嘅地方。依家地王廣場咧就係剩低咁多嘢喺度。你睇下呢邊右手邊呢啲店鋪，基本上就係荒廢喺度嘅，基本上。咁你其實如果係話整宵夜啊，呢邊都可以搞一搞係嘛？不過呢邊都冇光景啦，爭好遠。
先見唔得啊！啱啱好天黑之前呢，行完呢個地王廣場。好似係咪啊？嗰啲色就係好似。係啊，好長啊嘛，好長㗎嘛，嗰啲叫花魚咯。佢超過2隻人食呢個係得幾個？有幾個？大條嗰隻幾斤嗰啲人，咩啊？台山市台城歷史文化街旅遊區啊！通濟橋。咁呢次有少少可惜啦，即係上唔到去，入唔到通濟公園，上唔到去嗰個通濟塔嗰度。揾日早少少睇下，揾個機會上去睇一睇。咁 OK，咁城西呢一期嘅視頻就係咁樣啦。多謝大家觀看，歡迎點讚，下次見，拜拜。你嗰啲行李咪翻過嚟，我哋先生話攞錢啊！